即係呢個範圍，你可以選擇買二樓啦，買樓花啦。前面呢個就係 Adam 起緊嘅，比較慢咯。呢度有另一個期數啦。而啲家方嘅頭兩期已經入咗伙，分別就係希匯同埋盈匯。今日我哋會睇盈匯嘅單位。一層有3部電梯，個走廊位就係咁啦。我哋睇見380尺嘅兩房，入門咧就有個玄關位，佢呢度做咗一種玄關櫃。下面嘅空格咧都未做好嘅，你可以整下啲層架方便擺下。有呢度可以擺下啲隨身物品或者電話。呢個就應該係掛衣櫃嗰啲。再轉過嚟就一個浴室，就長形嘅一體式嘅洗手盆啦，仲有啲層架，鏡櫃嘅空間都唔差嘅。呢度應該仲有一個細少少嘅嘢，都可以擺啲毛巾啦，然後就坐廁啦，淋浴區啦，望出去景觀幾好嘅。隔離新嘅一期啦，成個空間我覺得活動到同埋轉到身都好舒服嘅，同埋佢有窗嘅。再轉過嚟咧，睡房都有個窗啦，都係望翻樓景為主，但係佢視野夠闊嘅。再轉過嚟呢度，長形嘅下飯廳，樓底就3點，有個趟門嘅露台3合1嘅，我哋可以行出去啦。成個露台空間夠闊嘅，望出去就舊樓群啦。咁呢邊就一個私校院，嗰邊就海濱河岸同埋理工宿舍。再前面就哈巴基、海明軒，呢度就係紅磡海逸豪園、啟德郵輪、鯉魚門嘅出口啦。嗰邊就係海船。最大嘅隱憂就前面呢排嘢有機會重建咯。呢度就紅磡一個罅位嘅，同埋佢呢個露台有少少特別嘅。咁你晾衫咧，咁呢度可以拉出嚟作為晾衫架用 ，OK 嘅。成個格局就係 LDK 嘅設置。廚房櫃嘅色我就覺得太單調，但係佢用品或者家電或者成個配置都 OK 嘅，全 set 嘢正嘅。恒基同埋每一公司有合作，所以佢明火嘅，正嘅。有呢度就洗手盆，簡單企理為主咯。收納嘅空間都唔差嘅，主人房就 OK 大嘅，有2扇窗啦，咁都係海景。咁當然如果前面第4期起咗上嚟，咁有少遮嘅。呢度仲有一個玻璃鏡嘅衣櫃，同埋好高啊！佢應該會送個梯嘅咧，同我呢啲大嘅櫥櫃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生得好嘅，市中心明火海景 OK 嘅。N 室入嚟啦，咁就一個客廳，樓底就相當好。由呢度就有一個3合1嘅露台啦，空間幾好嘅，幾大嘅。視野就相當通透，我覺得正嘅。呢度啦，闊嘅，正常擺位就 sofa 擺呢邊，電視擺呢邊會好啲。有個廚房，做咗一個曲尺型嘅櫃，咁明火嘅，台面 OK 嘅，所有嘢齊嘅，收納量都唔差嘅。你睇。咁大嘅收納量，OK，上面啲櫃你要攞梯先掹到。有呢度就係大一房啦，佢間一房真係好大，同埋有個窗啦。發展商仲送埋一個玻璃嘅櫃啦，咁都有做晒啲層架俾你，都方便你收納嘅。有呢度就做咗趟門嘅浴室，個浴室就簡單企理實用。缺點就冇窗，一個人或者2口之家住呢啲真係幾舒服嘅。睇多個 M 入嚟啦，有個長走廊，然後呢度就係下廁嘅空間。呢邊就做咗啲櫃啦，可以鞋櫃同埋衣櫃都有足夠嘅收納空間。再轉過去就1字形嘅廚房，電磁爐嚟嘅呢個。但係成排個就好劃一咯，感覺上幾量係好嘅。
呢邊有個換鞋凳啦，咁拖嚟嚟就可以坐嚟換鞋啦。咁上面都有啲收納嘅層架，唔差嘅。轉過嚟呢度就房喺呢度，廳又喺呢度，3合1嘅露台啦，望出去到海景。開放式嘅空間就係咁大，你要諗下點樣由高處發展，令到個空間更加天仔。呢邊 J10入嚟啦，都係一個廳啦，外連一個3合1嘅露台啦。呢邊就望翻地鐵站嘅方向，嗰邊就係如一何文田地鐵上面，呢度就理工大學名著。我哋轉翻過嚟睇翻個廳 ，OK 嘅。個廚房就 L 型，做咗一組曲斜型嘅櫥櫃啦，黑色嘅都幾 OK 嘅，明火添。台面夠，收納量又夠，上面都有啲櫃嘅。然後呢邊仲有一個儲物櫃啦，可以擺鞋。然後就房落地玻璃，扭景為主啦。呢邊就係浴室，好企理。佢呢隻磚面揀得幾靚。然後就主人房，主人房都係一個落地玻璃啦，咁都係咁嘅景啦。然後送咗一個玻璃鏡櫃啦，最特色就呢個。有個消毒衣物嘅櫃啦，即係你着完啲衫，你又唔想乾洗，就可以擺喺呢度消下毒。又轉入嚟就一個套房嘅設計，似呢隻積做套房都幾奢侈嘅，我覺得。但係有啲人有需要套房，同埋呢個積有少少特別嘅，佢有另外一個空間就係天台，咁用一個趟接門啦。呢個梯底個空間就係一啲儲物櫃啦。然後就呢邊做一個室外空間，望嘅視野都唔差嘅。咁呢邊最主要望啟德嗰邊，就係順住行啦，就天台。咁最緊要有扶手啦，有扶手會安心啲嘅。成個天台個空間好方正，視野就非常之闊。本身呢座樓就高啊，大部分舊樓都係嗰啲，所以視野闊嘅，但係你真係要買高咯。如果低層嗰啲就對樓勁，錢銀嘅問題。呢間就係 K 室入嚟啦，有少少玄關位。咁我哋先睇咗後面鞋櫃位啦，都可以擺到幾多對鞋嘅，仲有一個掛衣服嘅空間啦，可以擺下遮架袋啦，隨身物品擺喺呢度，電話喺呢度叉電。然後就個浴室有窗嘅 good， 咁呢度就一體式嘅洗手盤啦，都幾大個，同埋呢啲都用打理嘅坐廁啦。然後就一個淋浴區，整體嚟講靚嘅，同埋亦都有足夠嘅收納空間啦，我覺得 OK 嘅。然後再轉過嚟就一個長廳，個長廳樓底就3.5米。行到尾咧，有一個3合1露台，咁拉開佢咧，成個空間都正嘅，視野都唔差。有呢度就有一個掛衣嘅空間啦，即係俾你晾衫用嘅，咁就要滴下啲 W40 令佢順滑啲。景觀就真係靚嘅，有啲船仔，有個遊輪泊岸。有呢度正嘅廚房就 L 型㗎，做咗一組曲斜型嘅櫥櫃。呢邊就係雪櫃啦，然後有啲微波爐啦，一個明火嘅爐頭，一個洗手盆，咁仲有啲收納空間，都 OK 嘅，整體都唔差。又再轉過嚟呢度咧，就2間房，而佢2間房嘅設置好特別㗎，就同樣 size， 用一個櫃去間咗2間房。呢嚿嘢咧可以拉出嚟嘅，跟住如果你想分隔2間房，就將呢嚿嘢拉出嚟，咁就隔開2間房啦。如果你想一個人用晒佢，就推入去。空間嚟講擺張床冇乜問題嘅，然後有鏡櫃啦，
呢組櫃靚仔嘅，景觀 OK 嘅，望山景。然後另外一邊就有一個 L 型嘅角窗咯，再靚啲嘅呢度。下面就有一個新嘅基礎氣筋啦，有一批舊樓，有一個大嘅衣櫃。收呢啲地真係唔平，不論係香港政府收啊，定係私有發展商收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成本。全部物業睇完，你最中意邊隻啫？可以留言我知。